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K，咁好開心，今日咧我就拍Cosmo Girl 嘅封面啦。我最中意就係着冬天衫影相噶啦，因為咧你知攝影嘅 studio 咧好凍嘅，咁所以今日我可以着冷衫啊，着皮褸啊，哇，最高興！咁就今日着嘅衫會好靚啦。今日嘅光線拍得個感覺係好真係好冬天嘅，即係你到時睇到封面嘅時候，你都會知道噶啦，因為成件事咧，即係可以表達翻個季節已經變咗啦，而家已經冬天啦。我絕對係冬天會變身成為一個波嗰啲人嚟嘅，即係着到係成身着到好多衫咁樣嘅，咁但係我自己有一個習慣就係朝頭早起身沖一個好熱嘅熱水涼先，一沖完呢，即係嗰陣熱氣呢，仲喺你身上面熱騰騰嘅時候呢，你就即刻着衫，即係雖然係好唔科學㗎啦嗰件事，你係冇可能揾件衫包住嗰陣嘢嘅，但係我自己係咁諗嘅，即係咁就即係包住嗰陣熱嘅蒸氣啦，包住嗰陣溫度啦，咁呢，我覺得係可以 keep 到嘅喎。嗰總之沖暖咗個人呢，就可以靠呢樣嘢嚟維持咯，幾好嘅又環保。